呢個 project 嗰陣咧，咁一開始係好冇目標㗎，我唔係好識點樣去着手去準備呢個劇本，因為都真係好大份啦，同埋佢嘅嘢，佢嘅份量同埋節奏都好多。我靠我自己一個人嘅腦袋咧，係聯想唔到嗰個節奏究竟係飆咁啊點樣去，咁所以係冇乜 concept 嘅，咁所以就真係要喺呢個場嗰度排過先至知道，哇！原來都幾勁㗎喎，呢個小男人都幾難做㗎喎，即係都幾密同埋好快啲嘢。咁係嗰下我係有少少嚇親嘅。咁我諗我排咗個半月左右啦，係俾阿 Tom 同埋俾阿 Janet 又有幫下我啊，跟住阿 Carmen 都有幫我咁樣去話俾我聽，呢個位就做啲乜嘢咁樣，呢個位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咁樣，咁所以由呢個半月，我諗大約排咗10多次啦，因為一個 long run show 又唔同平時大家睇喺劇場睇嘅舞台劇，咁 long run show 都有時要用個場地啊，咁我可能就排練嘅時間就冇咁多，又未必可以去到 lighting 嗰啲嘢，咁所以呢個劇咧我自己覺得都追得辛苦嘅，因為要將好多做咗好耐嘅演員，佢哋都已經係爐火純青㗎啦。套劇佢就算人哋首歌佢都可以唱晒出嚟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嗰首歌都難搞啲咁樣，咁所以就真係要追得好犀利咯。咁嗰期就真係俾咗自己好多壓力去追，咁令到自己按 show 頭幾日精神上有啲不振啊，又失眠啦，成日都又失眠啦，跟住又逼自己做好多嘢，好緊張啦個人，咁啊就慢慢一場落嚟做 show 就個人就見到大家越嚟越鬆，咁同埋尤其是係每一次咧完咗場之後即係買 VIP 飛嗰啲可以同我影相同埋見我噶嘛，咁佢每次咧都會講一啲説話嘅，咁嗰啲説話其實我聽完之後其實有聽入心嘅，咁每場咁樣累積咗大家嘅説話落去，咁其實都喺呢個台度做 show 都好開心啦，有埋大家個份力去做，咁就令到好似有多啲意